今日係好奇怪嘅一日，好奇怪嘅地方就係我異常覺得精神，但係我係琴晚夜瞓，喂冇夜瞓，但係咧就好睡眠質素好差嘅，係啊，咁就唔係好瞓到覺，同埋好似6點幾7點就起咗身，跟住就要再瞓過，係啊，咁但係朝頭早咧。我就覺得今日最神奇一件事就係個心態去到返工嘅時候，雖然冇同任何一個人去交談、去傾偈、去講公事咧，朝頭早淨係同咗 Wanda 去講，同埋收工嗰陣時同咗另外一個同事去到講一啲基本嘅公事之外咧，其餘時間都係自己 study 嘅。咁喺食飯嘅時候就係啦，就同同事深度交流咗，係啊，咁但係咧。成個過程咧，我覺得係冇內耗嘅。點解咧？因為我揾到一個要學嘅嘢，咁然之後亦都去今日揾到啲咩咧？就揾到一個好好嘅 recording 嘅方法，就係我發覺喺開會嘅時候，好多時候 capture 唔到啲嘢，咁但係咧，你後邊度 run 翻嘅時候，你會知道佢講緊啲乜咯。咁所以其實第一樣嘢要做嘅就係喺人哋不知不覺嘅情況之下咧，要去到用呢個 screen recording 嘅 function 去做去到幫自己錄翻之後自己睇翻嘅。咁跟住第二樣嘢就揾到方法啦，已經係可以喺我部 remote 嗰部機入邊做嘅，係。咁咧第二個方法唔係第二樣嘢就係揾到我要去學乜嘢，就係學翻我哋而家究竟 existing 個 API 個原理，成個 end-to-end 係點樣走。希望可以揾到，但係我覺得好多情況底下係而家係知道個 API 個 concept。大致上佢係做啲咩嘅？原來佢就係 system 同 system 之間溝通嘅一個橋梁。咁然之後佢有呢個 stateful、stateless 啦。咁如果 stateful 嘅意思咧，就係等於佢會 base on 翻你之前嗰個嘅 question，而去到做，而去到儲低嗰啲 information，再喺下一次答嘅時候咧，就會答得可以用翻上一次嘅 history 去答。咁如果 stateless 咧，就係完全由頭再問多一次呢個 API 嘅，係啦。咁呢個就係嗰個 type 啦。跟住個 technology type 嚟講咧，佢就有分4個，唔係喎，technology 有一個叫做咩？背咗添，restful 呢個字就係等於佢用 HTTP request 咁去做啦，得4個 action 嘅啫，就係 get 啦、get 啦、post 啦、put 同 update，同埋 delete，係啊。咁 get 咧就即係get from一個 DB 或者 from 一個 system 啦。咁就 post 咧就係去 create 一個嘢，係啦，就可能去係咯，去 create something 啦。呢個我即 detail 真係唔係好知啊。咁跟住 put 啦，就係做update 嘅，係啊。跟住 delete 係啊，delete 就係做 delete 啦，係啊。咁跟住去到後邊就講話關於一啲API 點樣為之一個 good practice 啊？究竟有啲咩元素喺入邊啊？做齊一個 API，咁佢有一個API gateway 啦，即係做一個保安啦。然之後嗰個 data 嚟到嘅時候，或者你 send 一個 request 嘅時候，個保安點樣幫你 route 啲 data 去一個適合嘅 destination 度？咁係啦，咁同埋你有保安，即係樓下有個鎖匙啦，你有個 API key。有佢條 key 咧去開個鎖嘅，咁你就會知道嗰條 API key 佢 identify 翻你係咩人嚇，係啦，就係咁啦。咁大致上係咁咯，今日學到嘅嘢係呢個就係 sorry 啊，in 一個即係我會覺得有少少經驗嘅累積嘅，而家開始有少少係啊。咁我之後會做啲乜？就係 API 佢究竟我唔知佢會唔會再 deep down 講話究竟我哋去點樣去做個 interaction 啊，成咁樣樣。咁呢啲嘢可能聽日有啲眉目，但係唔知點解我今日學完之後就
個人好似清醒咗，個人冇咁內耗，順咗個人，因為可能我有作 notes 又整筆記咁咯。咁我覺得個 productivity 都高嘅。咁中間亦都係咯，搞埋啲婚禮啊，成有啲嘢都處理到。咁我覺得今日個人係多嘢搞，但係搞得多嚟咧係有啲條理嘅。until 去到我而家都係啦，雖然係好亂好多嘢搞，但係我好似好多嘢唔記得咗，但係深效而家到最尾都 settle 咗。係例如係即係可能要禮金嗰度要擺翻去 Alipay 啦。咁跟住然之後仲有就係啦 print 嗰啲文件啊，係啊，即係律師嗰啲文件啊，係啊。咁跟住然之後仲有好多唔同反反覆覆嘅嘢。我覺得今日嘅 energy 都幾好，冇做到內耗呢樣嘢，keep 住去到 take action 咧，我覺得個人就會係唔會消耗掉咯，就係咁講完。